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！我而家咧喺荃灣啊，又喺荃灣啊！前邊咧就係荃灣嘅新領域廣場啊，唔知大家有去過未呢？咁咧驟眼睇商場咧面積都唔大嘅，咁前面嘅新領域廣場咧可能好多咧荃灣居民都未入過去嘅，唔知裡面係點樣，有啲咩鋪頭呢？咁而家就帶你入去睇下啦。新領域廣場分為3層嘅，咁咧有地下啦、1樓啦、2樓啦，咁見到咧入到嚟咧就會見到一啲餐廳嘅廣告牌啦，有一間叫岩盤牛扒，咁咧大塊牛扒喎，咁唔知係咪真係咁大塊呢？岩盤牛扒嘅餐廳門口啊，門面咧都裝滿晒啲燈泡啊，好有懷舊嘅風格啊！咁佢哋主打食牛扒啦，見到佢哋啲牛扒套餐啊，咁啊118蚊起啦，最貴嗰個咧就要成380蚊嘅喎。咁咧有西冷啦、肉眼啦、風門柳啦、牛板腱啦、皇牌牛柳啦。啊，除咗牛之外咧，呢度仲有羊架。下面咧仲有啲唔同嘅鐵板套餐啦。啊，呢啲平啲喎，幾十蚊嘅喎，72蚊啦，88蚊啦。咁下低嗰啲咧就係嗰啲類似嗰啲當飯啊、拉麵嗰啲啊。咁會有呢啲午餐定食啦。咁咧睇個樣咧，賣相有啲刺吉野家啦。咁啊58蚊啊，有啲70幾，有啲80幾啊，任君選擇啊。哇！而且特價時段12點咧至6點半喎，至底推介32蚊嚇，有3款嘅。咁有牛肉飯啦，有呢個烏冬啦、麻婆茄子啦，下低嗰個啊。咁咧隔離仲有一個午後啊，即係2點之後啊，至6點鐘嘅。咁咧38蚊啊，有呢個豚骨拉麵啦。牛肉碎嘅當飯啦，嗱唔同有5款啊，5嘅選擇啊，咁啊吉列豬扒嗰啲都有，黑松露溫泉蛋、照燒雞，裡面都係餐廳為主啦。仲有咩餐廳呢？湯家啦，湯家平時喺第2間呢，我都有食下嘅。咁呢最中意食佢哋啲湯飯啦，因為價錢又唔貴喎。午後時光啊，最平就係30幾蚊啫，即係嗰啲可能下午茶啊咁嗰啲啦。有啲唔同嘅湯飯啦，我平時最中意食嗰個咧就係呢個蝦滑勝瓜，仲有呢間餐廳叫魚米啦。咁咧魚米有啲咩咧？下午茶41蚊要下午茶。咁咧有啲好似有啲酸菜魚啊、麻辣牛肉啊嗰啲咯。咁見到有幾間餐廳啦，同埋左邊呢邊咧就係有一間咖啡店啦，都好似好有格調咁嘅，叫做 Coffee Tea or Me 啊。咁呢邊咧就有一間 Doctor Kong 啦，就賣嗰啲健康嘅鞋啦。咁相對2樓位置咧，仲有一間餐廳啦，薩莉亞啦，係食意粉啦、披薩啦。咁薩莉亞咧餐廳咧，披薩、意粉同埋有啲沙律菜嗰啲咧，價錢都唔貴嘅，都幾抵食嘅。其實我覺得就，尤其是佢哋有一個雞翼咧，我每次嚟都會嗌嘅，同埋餐湯啊。咁當然商場都會搞啲增值設施啦，例如前面嘅公仔機啦，有個姐姐不斷喺公仔機面前影相啊。好啦，啱啱就行完新領域廣場啊，裏邊唔大嘅，只係得幾間食店嘅啫。咁咧有魚米啦，有一間食鋸扒㗎啦，薩莉亞啦，下邊咧有一間食火鍋啦，同仁四季啦，咁啊仲有地產鋪啦，咁樣就我都比較少行入去嘅，咁咧裏邊鋪頭唔多啦，平時都真係嚟嘅機會都係比較少啲啊。咁就新領域廣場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，我阿強咧就會繼續行其他地方，繼續拍攝唔同吃喝玩樂啊，有咩着數嘢啊，都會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啲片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咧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